大家聽唔聽到啊？聽到可以打個一字幫忙。搞翻個靚角度先。所以咁我哋大約等多2分鐘咧，就可以正式開始呢個講座。可以等多一陣啊！可能大家放工仲趕緊翻屋企，盡量都想大家由一開始聽就會清晰啲啦。我見到有 Hello Eva 你好 ，Hello Leo，Hello Dicky，Hello Cherry、Fancy、Esther。見到人打我一字啊！使唔使大聲啲啊？O 唔 OK 呢個聲線？有啲尷尬呢個位。有冇人聽唔到我哋講嘢㗎？係唔在場嘅舉手。我諗 OK 啊，OK。好，咁其實都我哋05分就開始啦，我都唔想繼續等落去啦，因為有啲巡視嘅朋友喺度嘅。因為今晚都有啲自己嘅朋友會聽呢個 webinar，所以我自己其實都有啲緊張，因為對住平時對住客人講咧就冇乜嘢。唔使緊張，我哋今日當係啦，同朋友傾下偈啦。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盡量提問，即係我哋解答到一定會即時解答啦。如果係其他方面，譬如係英國日常生活嗰方面嘅資訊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同你分享下我哋之前喺英國度住嘅嗰啲經歷嘅。係啦，大家當朋友 share 溝通就 OK 㗎啦。咁準備開始啦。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問到中途，即係去到中途有任何問題，你喺個 chat box 入邊打。咁我最後咧有 FAQ 環節咧，都會為大家去講解嘅。咁事不宜遲啦，我想而家去開始呢個講座啦。咁坐我身邊嘅就係 Annabelle 啦，就係嚟自 Select Property Group 嘅英國一個非常之大型嘅發展商嘅一個代表啦。咁多謝你今日嚟啦。今日呢個講座咧就正式開始啦。好，咁我成日都同客人分享我自己嘅對一啲物業嘅睇法。咁我自己最中意嘅其中一個名人啦，就係巴菲特啦。咁巴菲特咧，佢有一個好多唔同嘅語言，即係嗰啲叫咩 quote 係啦。咁其中我自己最中意嘅 quote 咧，就係佢係咁講嘅，就係以一個合理嘅價錢去買一個有價值嘅公司咧，係往往咧都係比以一個較低嘅價錢咧去買一間正常嘅公司嘅。咁呢句嘢其實係嚟自佢1989年咧喺一個巴郡股東大會上面咧向佢股東 share 嘅一個投資策略，就叫煙頭投資策略嘅一個investment strategy 啦。咁當時嘅佢咧其實係講緊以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去買一啲即係叫做好看似正常嘅公司啦，從而咧係賺取個差價嘅。而呢個咧都係佢當時咧致富嘅，即係叫做揾第一桶金嘅一個方法啦。咁但係啦，點解之後大家都會聽到巴菲特嘅時候咧，都反而係聽到佢講係價值投資呢樣嘢咧？原來咧當時咧之後嘅佢咧係發現咧呢個煙頭投資嘅策略啦，係入邊咧係蘊藏咗好多risk 喺入邊啦，我哋叫有啲風險喺入邊啦，尤其是係一啲看似正常但係個價錢較低嘅公司咧，好多時候佢有啲隱藏咗嘅風險咧係你未必睇到嘅。咁所以如果要長遠嚟講咧，之後佢就偏向咗去價值投資係啦，用個時間嚟賺取佢嘅利潤咁樣嘅。咁好啦，咁同今日呢個講座有咩關係咧？點解我會特別去攞 One Port Street 呢一個項目去出嚟講？咁佢價值喺邊度咧？即係對你嚟講係咪一個最好嘅選擇咧？而家係咪一個 right 嘅 timing 咧？大家好啦，好多人唔識我啦。我係 Kenny How 啦。咁我自己其實喺英國咧就生活咗超過10年嘅。除咗頭4年喺 boarding school 入邊住之外咧，其餘時間咧我自己都要喺出邊去揾地方住啦。而正正係因為呢啲咁嘅經驗咧，咁今日我就變成一個物業嘅代理啦。去為大家帶嚟一啲唔同嘅英國物業嘅投資機會啦。
咁啊，但係我自己嚟講咧，物業投資我覺得最緊要係第一定係個地段啦，第二就係嗰個地段附近有冇啲未來嘅好嘅發展啦，同埋第三樣嘢亦都係好多人會忽略嘅一樣嘢，就係發展商本身嘅 reputation。咁呢個我今日 Annabelle 一個發展商嘅代表嚟到會一齊同大家講解下究竟佢哋有咩優勢。咁聽完呢個講座之後咧，首先我會講邊個接嘅必勝方面啦，就好似你哋頭先睇到 topic 咁樣啦。究竟有邊6樣嘢你係一定要買樓之前你一定要知道嘅 ？OK，第二樣嘢咧就係會由 Annabelle 去講解佢哋呢個 One Post 呢個項目啦。第三樣嘢就係我自己都會分析話俾大家聽，點解喺 Manchester 咁多個項目、咁多發展商喺入邊，點解我特別中意呢一個項目，我會分析俾大家聽啦。而我亦都 guarantee 你哋3樣嘢嘅，就係只要你跟到我思路嘅話，我可以 guarantee 你唔怕你個物業係冇人租啦，唔使去每個月去倒貼啦，亦都唔使怕將來係賣唔出嘅。OK。咁好啦，事不宜遲，第一樣嘢，你先要搞清楚你去置業係 for 你自住啊，抑或係出租，因為好多人會將呢樣嘢混埋一談，即係好似比較我平時都聽好多客人講啦，我諗住先買個物業，你自己住咗先，唔係，sorry，出租咗先，出租幾年，跟住我再收翻嚟自己住，好多人咁諗，咁變相咧。其實你要考慮嘅嘢就非常非常之多，包括即係如果有一日我自己翻去英國住，我會諗啲咩咧？就係可能個校網啊，我可能會想住間大屋啊。咁當然我未必去，因為我喺嗰邊住過，係啦。咁啊有花園啊，個車位係 garage 或者 off-road parking 啦。啲港人係咪識嘅地段啦？要講出嚟有人識啦。係啊，最緊要係個鄰居嘅質素，即係我會好多嘢考慮嘅。咁但係咧，往往咧其實你投資出租咧，其實你最主要咧，你主要考慮嘅樣嘢就係好簡單嘅。你要諗你嘅目標個客戶群啦，即係你租俾邊個人。第二樣嘢係個回報率，因為咧你放租嗰個物業咧，其實好多時咧係同你 family house 嗰個回報率咧係都爭幾遠，即係可能有啲 family house 係講緊可能3-4% 回報，但係一啲我哋叫做proposed build 嘅物業啦，真係專貨嚟出租嘅物業係好多時去到6-8%，甚至 after time 啦，我哋身邊都有啲朋友可能早5-6年前已經喺英國買樓啦，而當時候價佢哋而家嘅回報係講10幾20% 嘅啦，已經，即係雖然係兩個唔同嘅思路嚟嘅。咁第三就係個出租率啦。點解我哋特別中意去買一啲市中心嘅物業咧？其實都係絕對關有出租率事嘅。咁好啦，咁 specifically 其實我哋應該係如果我哋買個物業嚟投資，先攞嚟去出租賺錢嘅話，咁我哋其實應該望緊乜嘢嘅年齡層咧？咁其實呢一個係嚟自英國嘅政府一個調查啦。其實咧原來咧喺私人出租嘅市場，即係唔包括 council house 嗰啲啊，最少出問題嘅年齡層咧係16-24歲、25-34歲，同埋 over 75歲。其實真係講緊咩？變相就係原來咧35歲去到60歲呢個叫做人生嘅一個黃金階段嘅。租屋嘅人士咧，反而佢哋面對出租即係叫做租樓有困難嘅情況咧，係特別多嘅。咁其實點解其實好 make sense？因為當我哋係 looking for，即係我哋組織個家庭去到35歲呢個年紀，其實好多時一啲比較 decent 嘅一啲叫做 target 嘅 audience 啦，其實好多時佢哋都會自己買樓。又或者係已經即係除咗自己 own 咗物業之後，佢哋亦都係一啲非常之有實力嘅人啦。咁如果你話即係仲要喺35歲之後都仲要去租樓住嘅話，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可能個實力上邊咧，唔係全部都係嘅，但係有陣時可能個實力真係有啲出入咯。咁所以 specifically 其實我自己咧，尤其是我喺英國讀書，我知道最好嘅一啲 target audience 咧，其實係學生。係咁，我之後會再講多少少點解啦。係啦。第二樣嘢你要注意嘅咧，就係你優先要選擇一啲喺大學附近嘅項目。咁點解咧？好多人都知道啦，英國嘅大學非常之多啦。咁 official 你其實有160間大學嘅。咁按個 ranking 表有陣時，如果你有揾我哋公司做升學啦，好多時你會見120幾間嘅。咁咧呢160間大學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咁當然就唔係講緊佢哋都係大學啦，係啦，而係咧英國嘅大學咧，佢哋只可以 offer 到Year 1嘅住宿俾你嘅啫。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再講深入少少啦。其實咧有陣時甚至係 Year 1你都冇得住嘅。咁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因為佢哋所有大學嘅住宿咧都係唔夠嘅，而佢哋好大部分嘅學生咧，佢國際個學生嘅比例咧係非常之高。In general，
全部嚟計咧係22%啦，但係咧好多出名嘅大學咧，佢國際學生嘅比例係去到30%甚至40%，所以國際學生對於呢啲大學嚟講咧，係非常之多啦。佢哋根本係冇咁多地方去俾佢住。即係以我自己為例啦，其實當年嘅我係連 Year One 都冇得住 hall 嘅。咁慘。係啦，咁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咧？因為喺英國咧，其實你係需要喺2、3月你去報名大學嘅時候咧，你已經 confirm 個 offer。之後咧，其實你已經要開始 book 佢個 hall 㗎啦。咁好啦，咁好似我呢啲 miss 咗，即係最後冇去勤力讀書啦，最後冇 meet 到個 offer 去入去我心儀嘅大學嘅，又點算咧？咁變相咧，我哋就要同Kieran 一齊入去呢啲大學嘅人咧，去爭佢嘅住宿啦。咁最後當然我係排咗3-4個鐘對，喺 accommodation office 喺9月嘅時候都係排唔到 hall 住啦。咁我就要揾3-4個朋友同我一齊去租一間5房嘅 house， 最重要係非常之新卡拉嘅。咁點解要揾朋友一齊夾租唔自己租咧？你信我啊！by the time你去到9月、10月呢啲時間咧，你係唔會喺任何一個有大學嘅 town 咧揾到任何 studio 1房2房呢啲，你係唔會揾到嘅。OK， 你係只可以揾一啲3房以上比較偏遠嘅地段，係啦，仲要你係即刻就要俾錢㗎咯喎。你唔俾錢咧，你唔會夠人搶㗎喎。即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點解喺英國一定要買一啲喺學校附近嘅物業，你係一定唔驚係出租唔到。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啲咁嘅大學附近物業，基本上係唔受本土經濟影響嘅。每年咧佢哋加嗰個叫咩？嗰個租金咧就好似啲學費咁，好穩定嘅。每年3-5%係最基本嘅。如果係一啲情況特別，即係譬如9月、10月啦，你真係可以喺呢個物業每年都係9月、10月出租嘅話，基本上你每年加10%咧，啲人都係搶住同你租嘅。OK， 而英國作為全球第一個海外嘅升學目的地啦，佢國際學生比例咧真係佔好大嘅部分，所以呢樣嘢係非常之緊要，你一定要去揾啲學生租，就算揾到學生租俾啲比較 decent 嘅人，而呢啲人即係譬如我哋學生咁，最頭先 miss 咗呢個 point 就係學生租最想要咩？就係最驚啲咩？其實我哋唔係最驚唔係你貴，係你真係住得遠同埋好殘舊，因為英國樓咧閒閒地幾十年、100年。歷史係好正常，好多都非常之殘舊，甚至個花園咧係你真係啲雜草叢生啦，你要每個禮拜都清。其實我哋好唔中意呢樣嘢，所以對於學生租或者年輕租客嚟講咧，我哋最緊要咩？住得近啦，你要住得我哋再直接啲啊，你要住得有型。咩叫有型咧？就係你講你住喺邊度，係個個同學都識嘅，即係呢啲你租1零2萬蚊呢啲喺英國咧係非常非常之正常嘅。咁第3樣嘢咧就係唔好貪平，英國咧真係好大，因為大到係點樣咧？你求其喺一啲好偏遠嘅地段咧，劃塊地出嚟咧，同政府買咧係好簡單嘅事。起層樓真係唔貴嘅，就好似你香港你沙頭角其實都有啲100-200萬嘅村屋嘅，真係。但係你好難真係可以 guarantee 到嗰度會有一個升值嘅潛力啦，同埋你可以 guarantee到一啲租客。所以我哋買樓咧，尤其是喺英國，最好係咩？就係買一啲近大學之餘又喺市中心嘅地方啦，地段係非常非常之緊要嘅。而佢哋嘅物業本身個價錢咧，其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直接嘅指標。出邊咧，你去如果你有留意開英國樓啊，10萬磅、8萬磅，隨時可以買到一間 house， 真嘅。但係你係咪真係咁容易出租咧？你去放賣嘅時候，你係咪真係咁容易？呢個係真係兩樣嘢嚟嘅。第二樣就係頭先講過啦，你要好好留意嗰個 target audience 啦。而第3，你都要揾一個非常之有信譽嘅發展商。英國咧有信譽發展商咧，我諗大概20個左右啦，係真係叫比較信。因為英國好多發展商，即係求其起幾層樓都可以叫自己做 developer 嘅，好簡單嘅事咧，有幾千萬就做到㗎啦。係，所以揾一啲有信譽發展商。點樣叫有信譽啊 ？Google 係啦，Google 係最直接嘅方法。呢個年代或者 ChatGPT 係啦，你認識嗰啲發展商，即係佢本身睇翻佢哋 track record 過往起嘅樓係咪喺度開 Google Map 係咪喺度 ？OK， 再去同唔同嘅 agent 去傾下呢個發展商嘅 reputation 係點樣，佢哋有咩優勢。咁今日我哋請嘅 Annabelle 一陣佢都會講多少少啦。咁第二就係有啲爛尾樓嘅情況。點解我講一啲有 rapid 嘅發展商係非常緊要咧？英國咧，我相信大家一定聽過爛尾樓啦。係咪真係好 common 咧？我又唔敢講好 common。其實好多時咧，英國好多所謂嘅爛尾樓啦，其實好多時最後咧都係有人會買翻個 project 係啦。只不過你係需要等咯。
你要等佢重新去再規劃過啦，再去做晒所有嘅 paperwork 啦，咁佢再攞翻出嚟賣嘅。咁但係呢時間可能會唔會拖你2-3年？咁但係冇人會想係咁樣嘅。所以我哋買呢個樓咧，你尤其是係買樓花，你好注意一樣嘢，就係個 contract 入邊有冇 long stop date 呢樣嘢嚇。咁一啲 reputable 發展商咧，尤其是啲國際性嘅發展商，佢一定會喺 contract 入邊 include 呢個 term 嘅。咁呢個 term 咧，其實攞嚟保障翻客人啦，就係如果佢過咗呢個 long stop date，佢都未交樓嘅話咧，其實佢係需要連本帶利去俾翻啲錢你嘅。OK，個利息係大約我諗係3至5%係咪？即係個市場利息咧係啦，佢要連本帶利去俾翻啲錢你嘅，你要有呢個 refund 嘅 policy 喺入邊，好緊要。而一個reputable 發展商通常咧呢個 long stop date 咧係佢話俾你聽係交樓嘅1年之內，呢個要大家要注意啦。第三樣嘢就係善用按揭啦，好多人都唔知道咧，又或者有呢個問題啦。哇，香港做唔做到英國按揭？其實好睇情況嘅。英國咧有分自住同埋呢個出租按揭嘅。OK， 自住按揭咧都做到嘅，如果你喺香港做嘅，但係有啲好 specific 嘅情況下先做到咯。咁例如係咩啊？例如你本身唔住嘅，即係我自己好多客人係買過叫做 holiday home 啦，for 佢哋嘅仔女啦，喺 half term 啊放假summer嘅時候咧攞嚟住或者係旅行嘅住。咁呢啲佢本身個客人本身自己仲喺香港係有份工啦，咁係做到嘅。OK， 咁但係如果你講緊我自己成家人飛過去住喎，咁我個做唔做到按揭啊？咁咧你就需要有一個英國嘅收入，你先可以做到按揭啦。而出租咧，好得意嘅喎，其實香港都係，不過好多人咧喺香港攞自住按揭咧嚟買樓出租，我知道。咁但係英國咧就都幾 strict 下嘅，出租嘅按揭咧其實就唔係用你嘅人工嚟作考慮嘅，佢最主要考慮嘅因素咧，其實係嗰層樓係可以出租到幾多錢，而去評定佢可以借到幾多。或者係你每個月嘅還款可以去到幾多？咁如果大家想深入了解多啲，可以 follow我哋 IG，我之後都會出一個按揭嘅系列話俾大家聽啦。OK， 而英國嘅按揭咧最多咧係可以借到樓價嘅7成半。OK， 咁但係每一個項目佢哋推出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一叫 fluctuation 嘅，要睇下銀行同個發展商本身叫做夾唔夾到嗰個銀碼啦。咁呢啲咧之後咧，我哋都會喺我哋 IG 咧會 share 更加多呢啲咁嘅按揭嘅資訊嘅。第二樣嘢，我想俾大家 advice 就係喺呢個高息嘅環境底下咧，盡量降低個按揭成數啦。咁降低係幾多先叫一個好咧？暫時啦，我自己觀察到，因為而家個利息係大約4.5至4.8% 左右出租按揭，咁啊大概咧你係即係盡量唔好做超過6成半嘅按揭咯。即係你話哇下都做7成半得唔得啊？咁其實個 risk 有啲大，因為好多時候你按揭咧，當你個息咁大，佢蠶食咗好多你嘅利潤。同埋我哋買英國樓好多時，其實我哋係望緊乜嘢？我哋望緊一個 positive 嘅一個 cash flow 啫嘛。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如果你純粹係買層樓，我想攞嚟叫做一個長期投資，我買香港都得嘅。其實即係你大家俾個首期，其實可能差唔多。咁但係當然我哋買得英國樓，其實就係睇中佢哋嗰個 yield 係比較高嘅，因為你買得英國樓閒閒地4至6%嘅 yield 係絕對俾到你。你香港唔知香港，我最記得近排比較多一啲新聞啊，就係譬如喺啟德咁樣啦，一個單位一房賣到13,000，即係租到13,000蚊出去都可以做新聞喎，話個回報得2.3%嘅啫喎，即係我有陣時都唔係好明嘅，點解唔投資英國樓咧？英國樓如果你而家喺 Manchester 或者喺倫敦，因為而家倫敦個租金升幅都非常之高啊！你講緊基本上咧，你 hot 嘅區域咧，你隨便去撳一層咧，基本上都有5% 嘅回報俾到你嘅，係啊！所以呢啲你當然大家有興趣可以再向我哋諮詢啦。你中意邊個地區，或者我自己都會去俾到少少 advice，應該係向邊啲地區去進發嘅。第二樣咧就係你要真係善用一啲2至5年嘅定息產品去鎖定你嗰個利息嗰個 rate 啦。每次完咗罰息期之後咧，就去揾啲 broker 再尋求一啲更加優惠產品。因為你 keep 住咁樣去做咧，其實唔會嘥你好多時間，亦都我哋會幫你 offer 呢個服務啦。咁啊，但係長遠嚟講咧，你一個少少嘅支出咧就會越嚟越少噶啦。OK。咁啊，第5啦，就係買一啲鄰近大型發展嘅項目嘅地段。咁其實呢個 concept 咧有啲似我哋叫所謂學區房，即係買一啲學校附近。我哋大家都好清楚啦。就係買樓，我哋好多時係睇下，除咗買嗰個地段之後，OK，我買中環就係
貪佢可以保值嘛。咁如果你係中環得嚟，即係可能中西區得嚟，有陣時點解我哋大家之前會知西環咁樣？因為嗰邊比較多發展啊嘛，咁我哋就會向住嗰啲發展嘅隔離嘅地皮去入手嘅。OK，而 Manchester 市中心咧，一般嘅回報咧係大約5至6%啦。而大家咧啲譬如發展商咁，其實佢哋定價咧好多時候咧都係跟住佢哋可以出租到幾多而去定佢哋嗰個價位嘅。OK，而你喺一啲比較多發展項目嘅地段隔離啦。基本上咧，因為佢哋當起新樓嘅時候，你隨住年月嘅增長啦，咁你有 inflation， 英國嘅 inflation 係非常之穩定嘅。以前係非常之穩定嘅。呢2年咧係因為全球嘅能源影響啦，即係能源價格啊，又或者係佢哋人嗰個成本嘅影響啊，其實佢哋係升得非常之10幾個%嘅通脹。咁其實呢啲通脹都會反映喺將來嚟緊呢2年起嘅樓上面嘅樓價上面嘅。咁如果你係隔離一棟好簡單，你隔離買新嘅，可能出年先買，後年先買嘅，佢哋基本上嗰個價錢係一定會貴過你而家去買呢棟今年起好嘅樓。咁點解咧？其實純粹係同個通脹掛鈎咯，係一個非常之穩定嘅市場嚟英國。好啦，最後咁要贏咧，好簡單。同 Crofton 買，即係同我哋買，咁呢個賣花讚花香啦。但係我哋有3大保證係可以俾到你嘅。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基本上有非常之完善嘅英國網絡啦，超過90%嘅新嘅發展項目咧，其實我哋都買到嘅。而我哋第二樣嘢咧就係可以保證你最優惠嘅價格。咩叫最優惠嘅價格咧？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喺出邊買同我哋買，你攞個 offer 翻嚟，我一定可以做得抵過佢。呢個係我對你嘅保證啦。第二樣嘢就係某一啲項目啦，即係當然我要唔係個個項目都有嘅，咁呢個項目有啦，咁我哋會做首年嘅租金保證啦，同埋28日內嘅出租保證嘅。咁今日我哋會講 Manchester 啦，咁其實我哋之前嘅講座咧，都有講過 Manchester 點解可以投資 Manchester 呢個地方，即係點解唔買倫敦啊，點解唔買 Birmingham 啊，點解唔買 Leicester 呢啲地方咧？咁其實我哋非常之睇好 Manchester 本身嗰個 foundation。佢本身係一個非常之完善嘅 city 啊，同10年前係非常之唔同。即係我自己太太其實都係喺 Man U 畢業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Man U 啦？因為 Man U 本身係一個即係超過4萬個學生嘅大學啦。咁當中淨係國際學生都超過1萬人嘅，非常之誇張。而 Manchester 呢個地方咧係有超過10萬個學生，未計大學嘅職員啊，淨係喺市中心呢個 area。係有10萬個學生喺入邊。點解你成日都見到 Manchester 啲樓好似賣極都有新嘅？原因係咧，其實好老實，你以前買嘅話咧，其實佢而家其實已經升咗唔少嘅，因為個需求係真係非常之大。如果唔係個租金唔會升得咁犀利嘅。OK，咁我咩叫升得犀利咧？咁 OK，我哋睇翻過去5年 ，even 喺 Covid 底下咧，呢個係政府官網咧 extract 出嚟嘅數據，我上個禮拜先 extract。其實佢非常之穩定，呢個市場過去5年咧係升咗39.7%。當然你如果對比起股票市場，可能佢唔會好高嘅。咁但係物業本身，英國嘅物業係一個好 specific 嘅一個 product 嚟嘅，佢就有自己嘅 category 嘅。過去呢1-2年咧，其實佢都係非常之穩定咁樣升啦。我一陣都會俾多少少例子你，究竟佢升咗，實質佢升咗幾多？咁但係我通常我自己做 forecast 咧，一般就係跟住通脹啦，3至4%係非常之穩陣嘅。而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嘅租金回報啦，呢個就真係非常之誇張啦。如果大家本身已經持有英國物業嘅話咧，我相信你會感受得更加深刻嘅。就係咩情況咧？就係 Manchester 咧喺過去1年入邊咧，係全個英國租金升幅最高嘅地方嚟，尤其市中心啦。呢個所謂15.6% 咧，只不過係講緊成個 Greater Manchester 嘅一個數據嚟嘅。而真正市中心咧係遠遠超過呢一個15.6%。咁一陣 Annabelle 都可以講少少啦。過去2年嘅租金升幅咧，其實已經去到25%嘅啦。係咪一個好大嘅升幅咧？好老實講，我自己絕對覺得係。如果你講淨係物業市場嘅話，尤其是睇翻過去香港過去2年嗰個租金嗰個嘅下調啦，我自己都係受益人之一啦。咁喺英國咧，過去淨係 Manchester 呢個地方，過去2年已經有25%升幅，係非常之可觀嘅。咁嚟緊，我想邀請阿 Annabelle 啦，都講解一下點解你會帶呢個溫波雪嚟同我哋去分享。
Thank you，唔該晒 Kenny。今日好多謝咁多位啦，夜晚抽時間嚟聽我哋呢個 webinar，亦都好多謝 Kenny 嘅邀請。咁我介紹一下我自己先，我叫 Annabelle，我係一間英國本地發展商 Select Property 喺香港嘅代表。咁我今日當然咧就以發展商嘅身份嚟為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今年先全球推出，其實係2月中嘅時候先全球推出嘅一個新樓盤，叫 One Port Street。佢成個概念咧類似好似香港何文田1號咁樣，因為佢係坐落於 Port Street 呢一條街道嘅門牌1號，所以我哋就叫佢做 One Port Street。而呢個樓盤咧係喺正 Manchester 嘅市中心 ，postcode 係 M1 嘅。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當然分析一下呢個樓盤嘅基本資料，同埋就係佢喺呢個市場上到底有啲咩優勢，點解會優勝過其他項目啦 ？OK。好啦，咁我哋講 One Port Street 咧喺 Manchester 呢一個位置咧，其實我哋唔係第一個項目嚟嘅。我哋作為發展商咧喺 Manchester 係由起好、起緊同埋將會起嘅咧，大約有10個項目，正符合翻頭先 Kenny 所講嘅嗰一個要點，就係買一個物業咧，最重要係睇個發展商嘅背景，係咪？因為喺英國咧，其實人人都可以做發展商嘅，只要你有一筆錢可以買多笪地咧，你都可以去做起樓嗰個，你都可以叫自己做發展商。咁但係如果一個發展商冇過往嘅 track record 可以俾你睇到佢起樓嘅質素啦，或者佢交樓準唔準時嘅話咧，咁我建議大家就停一停，諗一諗啦。我哋喺過往Manchester 咧就從來都唔買一啲偏遠嘅地段嘅，我哋只會買市中心嘅啫。因為我哋咧其實 Select Property 都係投資地皮嘅，投資物業起家嘅。我哋買一笪地之前咧，我哋會做好晒市場嘅 research 啦，會知道當地嘅 demographic 啦，啲租客嘅需求啦，我哋先會決定去買嗰笪地嘅。而我哋今次咧 One Port Street 呢笪地皮咧係同好多嘅發展商爭咧先爭贏嘅。OK， 我哋今次呢一個樓盤主打同埋喺市場嘅定位咧，我哋係希望打造到 Manchester 獨一無二嘅地標性嘅住宅項目。咁而家眼前睇到嘅呢個 CGI 咧，就正會係 One Port Street 落成之後，你一入個大門口見到嘅一個360度嘅真火爐。咁我可以好大膽咁保證大家，你喺其他嘅住宅項目入邊咧，係唔會見到一啲咁 luxury、咁豪華嘅配套嘅。我哋今次咧 Select Property。當然，亦都係同過往我哋一路合作開嘅 Renica 當地最大嘅建築商合作啦，咁就起咗呢個 One Port Street，打造呢個 One Port Street 嘅項目，亦都係我哋 Prestige Collection， 即係呢個最豪華高檔嘅 collection 之一嘅一個，希望帶俾大家5星級嘅，無論係體驗定還是硬件上面嘅一個住宅項目嚟嘅。我哋起一個項目，除咗話提供一個單位俾業主或者租客之外咧，其實我哋咧亦都有兼顧到住客嘅生活經驗 experience。起一個單位好容易啫，係咪？我可以起50層，起越多嘅單位賺越多嘅錢。但係咧，我哋知道深知入住嘅住客咧，其實佢哋除咗係住喺一個即係希望追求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咧，其實佢哋都想追求生活質素。所以我哋喺打造一個項目嘅時候咧，我哋要考慮埋當中嘅配套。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5、6星級嘅會所設施啦。另外就係我哋有佔地大約14000尺嘅綠化空間。簡單嚟講就係你只要留喺你嘅屋苑入邊，你都可以享受到一個公共大型公園嘅生活感受。另外就係我哋今次咧，亦都係沿用翻我哋過往合作開嘅 architect Simpson House。有了解過 Manchester 樓盤嘅朋友，一定都會有聽過呢一個名㗎啦。Simpson House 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去建造落地玻璃高樓大廈 skyscraper 嘅一個設計師嚟嘅。咁所以我哋經常話 Manchester 嘅鐵三角就係我哋 Select Property 啦、Simpson House 啦，同埋就係當地最出名嘅 contractor Renica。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 Renica 呢一間建築商嘅背景，容許我用1分鐘嘅時間講一講啊。咁咧 Renica 之所以咁犀利咧，就係佢哋起樓從來都係非常準時，唔單止準時啊，佢哋仲會提早收樓添。我哋原本有個項目係今年嘅 Q4 落成嘅，
但因為佢哋起樓速度非常之快啦，所以我哋仲會提前咗一季 Q3 落成。雖然唔係話好多，但係就想帶到俾大家一個訊息，就係你唔需要擔心佢會遲收樓，又或者爛尾不特止，我哋仲會係提早交樓添。咁樣同我哋過往嘅項目都一樣啦，我哋用料咧只會用最靚嘅啫。咁啊，我哋今次打造嘅呢個 One Port Street 嘅項目咧，更加會係比起過往嘅項目咧更加 luxury 嘅。咁啊，我哋入邊當中用嘅電器牌子啦，一定會用最靚㗎啦，可能 Bosch 又或者係 equivalent 嘅牌子。我哋而家未講定，係因為我哋怕2-3年之後可能會有更靚嘅 brand， 係咪？咁另外咧，除咗個 design 啦，亦都值得一提嘅咧，就會係我哋 One Port Street 咧。今次係收集咗過往啲業主嘅意見，我哋都將個 layout 咧係打造做係用戶最舒適嘅。咁所以我哋轉頭亦都可以一齊研究一下個 floor plan。One Port Street 今次坐落嘅地點咧，如果大家熟悉 Manchester 嘅話咧，我就簡單講，佢係 Loughton Quarter 同埋 Encles 嘅交界。咁 Loughton Quarter 就類似係香港嘅中上環 SoHo 呢一個地段啦，而 Encles 咧就係成個 Manchester比較富有，又或者係中上流人士中意去消遣流連嘅地方。咁簡單嚟講就係 Encles 係擁有全 Manchester 第一間嘅米芝蓮餐廳啦。米芝蓮餐廳唔會周圍開噶嘛，係咪？佢唔會開喺山卡拉嘅地方噶嘛。佢就係睇正咗呢一班住客喺附近翻工啊，或者係嗰度生活嘅人嘅需要，所以就會喺嗰度開始。都可以 share 多少少嘅。其實 Encles 呢個地方咧，即係因為我其實以前咧，我每年都會去 Manchester，因為我自己太太都係 Manchester 嘅人啦。啱，其實我11、2月嘅時候都翻咗英國，咁我都有翻去Manchester 喺度去玩啊，去睇下樓啊咁樣嘅。咁嗰陣時我其實就未 plan 話真係要去買 One Port Street 呢個項目嘅，咁但係我就去 Encles 度去消費啦。咁點解咧？因為我太太就幫我，因為嗰陣時係其實我生日，咁我太太就幫我 book 咗一間非常之多 KOL 會去嘅一間餐廳啦，去打卡，係啦，去打卡就係叫Dakota Hotel。咁入面真係非常之富麗堂皇，即係好難想像以前嘅 Manchester 係有呢個 quality 嘅餐廳喺入邊，好難想像。而 Encles 呢個地方除咗有呢啲咁嘅餐廳之後啦，基本上因為英國咧啲咖啡個先啊，唔知大家有冇飲咖啡啊？咖啡先係非常之差，即係你好多度都可以飲到咖啡，但係你飲嘅咖啡質素同香港咧係爭好遠。而嗰陣時喺 Encles 呢個地方就有晒最好飲嘅咖啡啦，即係你最時尚嘅酒吧咧，其實都係喺晒呢個 area。簡單啲嚟講，你個 startup 啊，都其實都喺晒附近呢個 area， 所以係非常之一個 trendy 嘅 area。冇錯冇錯，我記得嗰度都真係有好多好靚嘅餐廳同埋 coffee shop 咁樣。嗱，咁點解我哋今次要選址喺呢一個位置建造呢一個咁豪華嘅項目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兩件事嚟嘅。當地嗰一個區域入邊住嘅人，佢哋對生活追求，佢哋對生活質素嘅追求同普通嘅租客唔一樣啦。另外就係我哋呢一個項目對比起過往咧，更加豪華嘅咧，除咗喺硬件上面咧，亦都有軟件上面嘅分別。嗱，我先講硬件先，就係講緊成個項目入邊嘅配套設施會所，甚至乎係媲美到香港嘅，譬如咧 say Upper House 啊，嗰一啲咁嘅配套嘅，當中包括頭先所講嘅一入門口嘅360度嘅真火爐啦，24小時嘅 concierge 呢啲就唔再講啦。我哋 ground floor 咧仲會有一個內庭園係非常之大嘅空間，俾住客去休息啦，小朋友去玩啦，全部都係 gate area 嚟嘅，淨係住客先可以入去嘅啫。另外就係我哋會喺 basement 嘅 area 咧，有眼前睇到嘅呢一個室內恆溫泳池，但係透天嘅。係啦，我哋仲做咗呢個天窗嘅設計，意思即係你喺室內游水，但係會享受到室外嘅自然光。呢一個咧喺 Manchester 係從來未見過嘅。再加上我哋喺7樓咧會有一個 private residence lounge 叫 Piccadilly。我哋呢一個 lounge 咧，淨係歡迎 members only， 簡單嚟講就係淨係住喺嗰度嘅客人可以用啦。點解會有呢一個概念咧？其實有錢或者係享受生活嘅人啊，都中意私隱度高，但係佢哋都唔會想淨係坐喺屋企對住屋企老婆飲酒噶嘛，佢哋都想放工之後可以 relax 一下。即係呢次酒店嘅 executive floor。Exactly。係啊，咁嗱，我都想分享少少，因為好多時候咧，大家一睇到哇個會所咁豪華。
會唔會個管理費好貴？但我想大家搞清楚一樣嘢先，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喺香港住緊嘅時候，可能住一啲新樓啦，其實個會所都好靚。係我以前都住過2-3年新樓，係真係好靚。但係個使用率係咪真係咁高？其實香港係非常之低。但係喺英國，尤其是喺倫敦就會比較多呢啲咁嘅項目。但係喺 Manchester 其實係非常之少嘅。咩叫非常之少咧？我發現到一樣好值得注意嘅嘢就係咩咧？當我去到 Manchester 睇樓，我無論睇邊間都好啦，我一定會去佢哋會所，去佢哋個resident lounge 嗰度啊。你發覺晏晝11點好，晏晝3點好係坐滿晒人。你發現英國人係好中意用會所嘅。你話我去每一個有泳池嘅項目，都係起碼有2-3個人係游緊水。which 喺香港你係好少會發生呢樣嘢，尤其是喺個 lounge 入邊，好少會好似有個 co-working space 咁樣。所以呢樣嘢其實對於一啲大城市嘅人嚟講係非常之緊要，即係個 culture 係同我哋香港係有少少分別。而呢一啲人咧，其實佢哋去揾一啲租盤嘅時候咧，或者係自己去住嘅時候，其實呢樣嘢有會所個設施係對佢哋嚟講係非常之緊要一個指標嚟。其實兩件事係環環相扣嘅，我覺得你既可以提供到一啲高質素嘅 facilities 俾呢一班租客，班租客咪更願意去俾高啲嘅租金去入住呢一個項目咯，係咪？咁頭先講到啦，除咗泳池之外咧 ，gym room 啊 ，co-working space 啊，而家眼前睇到嘅呢啲大堂嘅位置啊，全部都係住客可以免費享用嘅。我諗頭先 Kenny 你所講咧，點解香港嗰啲人咁少用會所設施？可能因為每次入個 gym room 都要塞20蚊俾我保安。係啦。我哋喺英國咧嘅所有項目入邊嘅設施咧，都唔需要再額外收費噶啦，住客係可以免費享用嘅，包括就係個 gym room。嗱，而眼前睇到嘅呢個就係位於7樓嘅 Piccadilly Lounge。嗱，頭先所講到啦，其實除咗我哋提供一個單位，提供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俾住客入住之外咧，我哋亦都希望係照顧到個客全面嘅需要嘅。咁包括就係鄰里嘅關係啦、community 啦、well-being 啦、你嘅日常生活個人嘅生活質素啦。所以我哋會提供好多嘅 outdoor 嘅空間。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打造整個 One Port Street 嘅概念啦，提供到 privacy， 但係亦都可以有 community sense。你講個火爐未？我好想聽個火爐，我想聽你講個火爐。我咪講咗個火爐咯。呢個火爐就係一個360度嘅真火爐嚟㗎，唔係假㗎。OK。因為喺英國，其實我 Manchester 我諗我冇見過一個項目係有真火爐喺入邊。我哋今次係想營造到最好嘅氣派，咁我哋亦都希望係 differentiate from the others。市場上面有好多嘅項目，係咪？點解我要揀 A？ 點解我唔揀 B？ 有好多時候咧，啲準買家咧頭都大晒，成日都攞啲項目出嚟，可能你都遇過啦 Kenny。邊個好啲啊？呢個又點樣啊？其實就因為佢哋太似啦，係咪？價錢上面可能差不多啊，配套又差不多啊，地點又咁上下。所以你揀唔到一個你心水嘅，但係我成日都同我啲客人講嘅，買物業咧係一定要買你最中意嘅。我哋唔係買對鞋，唔係買個手袋，我哋唔會1-2年換噶嘛，係咪？咁而我哋今次 One Port Street 嘅定位咧，就唔再係過往嘅喺中層嘅呢一班嘅住客或者係中層人士嘅需要。我哋今次想 cater 嘅咧係同過往，譬如假設我哋之前嘅租客喺一間公司入邊嘅白領，我哋今次 cater 嘅係嗰間公司嘅 CEO。OK， 好清晰啦，係咪？好啦，呢一個樓盤嘅基本資料啦，快手同大家講一講。我哋預計嘅收樓時間會係25年嘅第4季，年尾左右啦。OK，477個單位。咁我哋咧非常之開心，就係好多嘅投資者都睇得出我哋呢個樓盤嘅價值啦。所以我哋喺開賣到而家咧，其實已經賣咗大約半成，即係50% 嘅單位。多過50%啦，你都買250間。係啦，咁啊，即係我都希望各位投資者睇得出呢一笪地皮，呢一個 area， 我哋呢個項目嘅 capital growth 啊，佢嘅潛在能力。咁啊，總共32層樓高啦，當中入邊嘅設施我亦都唔多重複啦。而我哋而家仲有選擇嘅咧，都有一啲1房同埋2房嘅。咁啊，轉頭我哋會一齊睇一個 floor plan。嗱，頭先咧
同大家講嘅，我哋有超過14,000平方尺嘅呢啲綠化空間，咁啊係其他嘅項目，你喺市中心咧係唔會揾到。我講緊呢一笪地皮係咁貴嘅時候，其實如果我在商言商，我可以將所有嘅地皮都起晒單位啊，係咪？起多幾個我咪賺多幾個。但係我哋希望照顧到入住客人嘅全面需要，所以我哋就做咗好多綠化嘅空間。呢一個樓盤咧，我哋嘅 leasehold 年期係999年。其實簡單嚟講就同 freehold 冇分別㗎啦，亦都因為個新嘅土地改革法案咧，我哋係唔需要收 ground rent 嘅 peppercorn ground rent。OK，service charge 好啦，可能好多朋友而家都會有啲疑問啊。頭先講到啲會所設施咁靚喎，service charge 會唔會好貴啊？簡單嚟講啦，3磅半再加75p 嘅係啦 ，building insurance 真係用嚟保障你嘅 ，OK， 係講緊如果大廈邊有啲咩嘅維修咧，你都唔使再好似香港咁業主立案法團又要夾錢又成，咁佢就會有 insurance cover 買嘅，4磅2毫半一尺，視乎翻你個單位嘅大細。就簡單啲嚟講啦，用個數學數據上嘅計算嚟同大家解釋一下，市面上大部分嘅樓盤可能3磅7。3磅8成啫，你講緊係，當然啦。我都想講少少，你唔計我插少少。請。咁3磅半係一個咩嘅 concept 咧？即係究竟係平啊定係貴？以倫敦松溫嘅項目，有泳池、有會所、有 co-working space、有24小時 concierge 嚟講，大家知唔知幾錢？你知幾錢？我諗對上一次睇我睇樓係6磅。六磅係講松 to free 咯。而家升咗咁多啦。松溫嗱，如果你即係譬如另一個好 hit 嘅地區 Line M 咁樣，基本咧係10磅25。有泳池啊，講緊有泳池係基本係10磅25。你冇泳池嘅話，我諗大概8磅左右。咁我呢度平一半喎。係你 Manchester 啊嘛，但係 Manchester 係最 core 嘅地方嚟嘅。咁其實呢啲價錢，即係大家要有對比先知道佢究竟係平定貴咯。同埋就係其實我都係比嗰啲冇咁靚設施嘅嗰啲項目貴大約50p 係咪？你嘅租客絕對係會 cover 翻呢個租金，即係你一個月可能係貴50磅，即係400零蚊港紙嘅租，你就可以享有頭先我所講嘅嗰啲設施。你肯唔肯俾啊？我話肯俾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第一張嘅價單啦。我哋預計會喺 over the building period 咧，我哋會有12% 嘅樓價升幅嘅。OK。眼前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喺One Port Street 地下入口嘅一個平面圖。咁你見到左手邊咧就係公共空間室內嘅地方，咁啊包括一入門口嘅火爐啦、co-working space 啦，同埋下邊有一個 gym 同埋 fitness studio。而右手邊綠色嘅 area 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 urban garden 啦，綠化嘅地帶。7樓唔少得嘅，當然就係頭先所講嘅 Piccadilly Lounge 啦。啡色嘅部分右手邊係露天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喺嗰度享受陽光啊、日落啊、日出亦都可以。而右手邊室內嘅地方咧，有啲 private dining area 咧，亦都係住客可以 book 嚟宴請親朋戚友過嚟開 party。都係唔使錢嘅喎，好似係。冇錯，只要你去 concierge 度 book 就可以㗎啦。頭先提過嘅 Northern Quarter 同埋 Anchors 呢度想帶俾大家一啲實際啲嘅概念，到底佢係一個乜嘢嘅地方啦？已經眼前睇到嘅相片咧，都係喺 Northern Quarter 度影出嚟嘅相嘅。你見到街頭係非常之 artistic 啦，但係又不失以前咧我哋 Victoria 年代嘅建築嘅風格嘅。呢一個咧就係 Northern Quarter 嘅賣點啦，係新舊融合，但係非常之多後生仔啊，或者係一啲公司咧中意喺嗰度去建立佢哋嘅 office。而 Northern Quarter 其實對比香港咧，就類似係我自己個人覺得比較似 SoHo，係啦。而 Anchors 頭先亦都提過啦，佢係第一間嘅米芝蓮餐廳 Mana 亦都喺嗰度啦，好難 book 噶。我知我 book 唔到啊嘛，提早2-3個月嘅要。OK。呢一個地圖咧更加清晰顯示到我哋 One Port Street 所在嘅位置。右上角咧就係 One Port Street 嘅地點啦。而嗰3個圓形到底代表咩咧？橙色嗰個位置 Printworks 咧就係平時日常嘅我哋餐廳啊、酒吧或者 coffee shop 所在地，行路4分鐘就到㗎啦。藍色嘅地點就係消費購物嘅地方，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啊，上至到 LV 啊、Gucci 啊，下至到 H&M 啊，你都可以喺嗰度揾到嘅。OK， 亦都係步行路程8分鐘嘅事嘅啫。而下邊黃色嘅嗰個 circle 咧就重要啦，就係 Manchester 嘅最主要車站 Piccadilly Station。咁你如果想搭火車去其他嘅城市，
包括落翻去倫敦嘅話咧，都係喺嗰度搭車，而步行路程由 One Port Street 出發咧，都只係6至8分鐘嘅事嘅啫。簡單嚟講，一個10分鐘嘅生活圈，你完全連揸車或者搭車嘅機會都冇。同埋我都睇到你有其他嘅項目喺圍住個城市。啊，係啦，哦，心水好清啊，冇錯啊！我哋喺地圖上面標示嘅嗰啲圖片咧，就係我哋過往嘅項目啦，亦都當然包括起緊嘅項目啦。咁就係我哋作為發展商，希望提供到咁多位投資者信心嘅一個 track record。好啦，再總括咁樣簡單講一講我哋 One Port Street 咧，其實整個賣點咧，我哋同過往亦都同市面上現時有嘅項目咧係唔一樣嘅。如果可以有得選擇嘅話，點解你要揀次一等咧？我哋成日都話可能要將貨就價啦，但係喺 Manchester，如果你可以用呢一個價錢買到我哋講緊喺倫敦，甚至乎係西倫敦先可以享受到嘅一個叫做屋苑配套，咁我就諗唔到個原因點解你要揀一個次一等，可能純粹為咗平50萬，而唔揀一個配套靚啲，同埋就係你會吸引到更高質素嘅租客嘅一個單位啦。咁我最緊要我都係地段啦。今次呢個項目嗰個地段上面係我非常之吸引我嘅一個賣點啦。係啊，因為 M1 呢一個位置咧，其實比較多嘅都會係一啲2級歷史保育文物，你唔會見到嗰個位置咧好多高樓大廈，因為英國啦，尤其係 Manchester 嘅 Council 啦，佢對於保育以前嘅紅磚建築咧係非常之落力嘅，咁所以就唔似我哋香港會拆咗啲舊建築物而起新樓。簡單嚟講，我哋 One Port Street 咧坐落咗之後咧，東南西北嘅景觀咧都非常之開揚嘅，因為11樓以上就基本上冇遮擋啦。係啦，冇錯。眼前睇到嘅係一個我哋 typical 嘅 floor plan。我哋只需要留意左手邊嘅嗰個正方形嗰棟主大樓 ，OK？ 因為咧，右手邊嗰兩橛，即係一個倒轉嘅 L 啦，同埋一個直嘅長方形咧，已經係喺呢個pre-launch， 即係我哋未全球公開發售嘅時候咧，已經俾一個 funding 公司咧成棟買起咗，用嚟做投資嘅作用㗎啦。係啦，呢一張圖咧，亦都想話到俾大家聽，我哋除咗係喺項目入邊嘅單位咧，你見到圍繞住嗰啲綠色地帶咧，亦都係整個項目入邊包含嘅佔地14000尺嘅綠化空間。咁當然啦，你話我坐喺香港買英國樓，我又唔知個單位望緊咩景喎。唔使擔心，我哋發展商一定有準備嘅。我哋 send 咗個無人機上去上空度啦，亦都影咗唔同角度東南西北嘅景觀俾大家睇一睇。正如我頭先所講，你係唔會見到附近有樓望樓嘅情況出現嘅。OK，香港嘅話，你唔使望到對面屋嘅睡房已經好開心㗎啦。最簡單嚟講，最直接啲講，11樓以上，第一11樓以上就冇遮擋㗎。係啊，你見到呢度東南西北都係望到地平線嘅，望到天，望到遠景嘅。現時我哋仲有嘅選擇咧，包括1房同2房。1房非常之 standard 嘅，500至到570尺左右。咁啊，1房喺香港可能已經揀咗3房啦，係咪？而我哋嘅2房咧，就大約700零尺左右。咁啊，我哋而家都仲有 parking 可以選擇嘅。咁不過因為我哋成棟大廈477個單位咧，得30個 parking space 啫。入邊係有電車嘅 Tesla Charger 嘅。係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想養住部車嘅朋友咧，就必須要揀一啲高層啲嘅單位。但係咧，如果你賣出租嘅話，真係唔使買車啦。Manchester，你住得喺呢度，基本上你唔使揸車嘅嗰啲人。係啦，塞完車都可能行路都到咗㗎啦。係啦，我哋要一定金額嘅單位咧，先可以有資格選購一個車位嘅。詳情可以問翻我哋 Kenny。Okay. 嗱，咁好啦，喺英國買物業咧3部曲，好簡單啊！我今日講完俾你聽咧，你聽日都可以介紹到俾你朋友聽噶啦。第一步就係要落樓位費先，因為你睇中嘅單位，亦都有其他人會睇中。我哋呢啲單位咧係全球公開發售緊，包括上海、杜拜、馬來西亞、英國。咁你揀完單位之後咧，我哋就必須要俾5000磅嘅 reservation fee 加495磅嘅 admin fee。呢一度咧，俾我用少少時間解釋一下點解要呢495磅嘅 admin fee 先。我哋作為發展商咧，唔係單單淨係買地起樓，賣完個單位俾你咧，就同你講拜拜嘅。我哋提供嘅咧係一個好全面嘅售後服務。而呢495磅當中咧，就包括由你留起個單位之後開始，我哋會幫你聯絡律師啦，幫你安排文件啦，幾時要簽約啦，提你個 deadline 幾時要俾錢啦，甚至乎去到你 completion 之前話俾你聽，你需唔需要揀家私啊，安排邊間出租公司啊，甚至乎係5至10年後，你可能覺得我收夠租啦，或者我想 upgrade 一間更靚嘅，
我哋都會有 resell team 去幫你做埋 resell，咁你唔使自己將個單位放上 Rightmove 就自己放啦，我哋有全球成 team 人幫你一齊放，咁呢個495磅咧就係包括晒呢啲服務啦。但係我嘅客係唔需要收噶嘛？係啦，今日咁多位咧睇緊 webinar 嘅朋友咧，咁都係因為 Kenny 啦，所以今日就抽時間過嚟睇，咁我哋都可以幫咁多位 waive 咗呢個495磅嘅。咁而俾完留位費之後，大約1個月內咧，我哋就要落低首期。首期視乎翻你揀1房定係2房，一房咧就會係3成做首期，2房咧就係2成半。其實計出嚟咧嗰條數差不多嘅啫，所以好多客人最後都會選擇揀2房嘅，係啦，因為只需要準備好第1個月嘅資金咧。剩低嘅尾數咧，就會係收樓嘅時候，即係25年嘅年尾先再俾。咁到時咧個彈性就好大啦，你可以俾 cash 啦，可以按揭啦，亦都可以將個單位樓花轉讓摸翻出去。摸貨呢樣嘢，一陣我哋再講多少少。OK， 唔知今日夠唔夠時間講？呢個係我非常之中意嘅一個2房 corner unit 單邊單位嘅 CGI 圖。你可能會話，喂 CGI 圖啫，梗係整得靚啦。我哋交俾 Kenny 講一講，佢去當地睇到我哋嘅建築項目起好之後咧，同 CGI 有咩分別？幾乎一樣。即係唔係買花讚花，因為本身即係除咗你發展商之外啦，其實 Vanacre 咧本身都係幫佢哋起樓嘅一個好 close 嘅 partner。咁點解喺 Manchester 買樓咧？基本上我淨係會揀 Vanacre 嘅起嘅樓咧，好簡單嘅啫。基本上我咁多個客人買 Vanacre 嘅樓咧，都係去驗樓啊！即係通常你揾 letting agent 去幫你驗埋樓噶嘛，基本上係冇嘢要執嘅。OK， 仲要係佢用嘅所有細節，包括佢可能牆上面嘅一啲插頭位啦，佢都用電鍍板啦，一啲非常之嗰陣時當時可以攞到最好嘅一啲quality 嘅嘢咧，佢都係用晒喺個單位入邊，甚至係佢哋有自己嘅一啲特殊嘅設計。我唔知大家喺張圖入邊見唔見到2隻大窗中間有個網咁樣嘅設計，其實都係佢哋自己嘅專利嚟嘅。係一啲因為英國咧其實好大風啊，好凍，你會發現咧，我有陣時我會想喺香港買樓，我哋一定要有露台㗎嘛，而家好興咁。咁但係英國買樓基本上你個露台係冇乜用，但係你又會想有陣時有啲自然風吹入嚟，可能有一啲戶外嘅感覺。咁佢哋就設計咗一個網型嘅一個可以開嘅一個類似窗嘅牆，即係一個門咁樣啦。咁就係除咗可以隔一啲蚊蟲，咁當然英國最好就係冇蚊蟲啦。之外咧就係可以有個安全性喺度，同時間你可以有通風嘅效果咯。係啦，咁而呢一個 corner unit 咧，亦都係我哋最搶手嘅 unit 啊！因為邊個唔會想坐喺嗰張飯台度望住呢個夜景食飯咧？係呢個嗱呢個係邊個單位咧？其實就係一盞 Annabelle 咁樣大家記住4個號碼，係4個 number， 3號、6號、9號、12號就係 corner unit。係啦，好啦，咁我講完成個 One Port Street 嘅project 資料之後咧，簡單提一提 One Port Street 附近有啲咩建設，係咪一笪地樓價要升、受歡迎、有租客要入住咧，咁都要附近有發展噶嘛？最大嘅一個項目就會係 HS2， 我哋叫高鐵計劃。咁頭先都所講啦，我哋行路6至8分鐘就會去到將來嘅呢一個叫做高鐵站 Piccadilly 嗰個位置。咁呢一個車站通車之後咧，預計會為呢個城市帶嚟嘅唔單止係人口啦，亦都係好多大公司會進駐 Manchester， 將佢哋 headquarters 搬過嚟啦，同埋就係好多外資資金嘅投資。咁所以我哋呢一個樓盤咧係食正呢一個將來高鐵開通嘅呢個 potential 嘅。呢個地圖更加清晰可以顯示到我哋 One Port Street 同嗰個 Piccadilly 嘅站係有幾咁近，但係又唔會近到喺佢上蓋。有少少嘅分享同大家講一講，喺英國買物業咧，千祈唔好買地鐵站上蓋嘅項目，車站上蓋嘅項目唔好。我哋香港人就最中意㗎啦，地鐵站上蓋打風落雨啊嘛，係咪啊？唔使濕身返到工。但係英國咧，因為喺車站附近比較多我哋講 homeless 喺度流連啦，唔係話佢哋會係壞人，但係你唔會想咁品流複雜嘅一個地方度居住。同埋反而我自己最 concern，因為我自己喺英國嘅時候係住過我嗰陣時住喺 London， 真係住喺火車站 Waterloo Station。你幾大膽喎？係嗰陣時我記得住9樓啊，哇好嘈啊真係，因為英國嘅火車個即係鐵路啦，唔好似香港全部都係行地底，英國係地面嘅。所以你唔會想住得太近，但係呢個方面之你唔會想住得太近，一般係大約8至10分鐘係一個叫幾好嘅距離。同意。
係啦，另外一個角度睇啦，整個車站完成之後咧，亦都會包括周圍環境 neighborhood 嘅擴建，咁同我哋 One Port Street 咧係絕對係一個步行路程可以去到嘅地方。咁過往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英國 London 咧有個叫 King's Cross 嘅車站，非常之重要嘅市中心嘅核心。以前嘅 King's Cross 係一個都幾差嘅地方。係啦，幾雜亂嘅地方嚟嘅。咁但係自從咧佢嘅車站起好咗之後 ，King's Cross 就成為咗 London 嘅心臟啦。再加上喺我哋 One Port Street 對面咧，會有呢個 Central Retail Park 嘅 regeneration 嘅 plan。簡單嚟講，佢就係一整塊地會變成好似而家香港天馬南咁樣嘅概念，當中包括好多甲級嘅寫字樓啦、commercial office building 啦、shopping mall 啦，同埋就係一個喺 Manchester 市中心唯一一個面積最大嘅公園。所以如果咧住喺市中心嘅朋友，但係亦都享受綠化空間嘅話咧，千祈就唔好錯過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呢張圖啦，話到俾大家聽，喺市中心入邊係幾咁難揾到綠化嘅地方。一個好細嘅 square 咧，其實你已經見到好多嘅人係中意坐喺嗰度去享受 lunch 啊，或者飲杯嘢。咁但係我哋 One Port Street 旁邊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大嘅 Cotton Field Park 啦。嗱，我哋而家 One Port Street 咧成為全個 Manchester 嘅熱話，好多當地嘅英國人啊都非常之欣賞呢個建築，都非常之中意呢個地段。我哋有非常之多嘅英國買家嘅。好啦，咁我今日咧關於呢個樓盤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如果朋友咧有啲咩嘅問題咧，都歡迎可以留言，我盡量幫大家解答啦。好，咁我最後做一個好快嘅總結先啦。就係首先我哋今日講咗咩啊？英國置業嘅必勝 formula 啦。咁啊，大家如果開頭入唔切嚟 miss 咗嘅，我之後會睇下再嘗試 send 翻個recorder 嘅 video 俾大家啦。好啦，咁呢個 One Port Street 咧，好快咁去做新聞。首先佢個地段上面係已經係冇得輸啦。M1 即係 Manchester 最核心嘅地段啦，係 Piccadilly Station 嘅隔離啦，亦都係將來 HS2 高鐵站嘅隔離啦，8分鐘嘅步程啦。3分鐘嘅步程咧，即係對面街咧就係潮人地底 Ancoats 啦。3分鐘嘅步程對面街咧就係 Central Retail Park 啦。4分鐘嘅步程人氣真 Dakota Hotel 啦。跟住咧8分鐘嘅路程就會去到現時 Manchester 最出名嘅 shopping centre Under， 即係 Harvey Nichols、Hermes 全部喺晒呢個 shopping centre 噶啦。11分鐘步程去 Chinatown 啦，基本上唔使揸車噶啦。6分鐘嘅單車啦，18分鐘嘅步程啦，或者係13分鐘嘅巴士車程咧，就可以去到 Manchester 其中2間最大嘅大學Man U 啦，同埋 MMU 嘅。而點解好啦？咁喺度好快咁話俾大家聽，點解我會特別攞 One Port Street？點解我會中意同 Annabelle 佢哋 Select Property Group 去合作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係大家可能喺英國置業上面會忽略嘅一個因素咧。其實我最中意佢哋嘅嘢係因為佢本身佢哋個 background 已經係一個租務嘅專家啦。咁我可能分享多少少。其實當時我喺英國嘅時候咧，我仲未入呢一行嘅時候，其實我已經識呢個品牌，因為佢哋係起好多 student accommodation，而佢哋嘅 student accommodation 咧係最早啦，即係最遲你要係早半年甚至1年咧，已經去租定去俾定 deposit， 你先可以租到下年嘅 accommodation， 因為佢哋起嘅嘢就即係比較好啦，個質素入邊嘅住客都係啲比較高質素嘅住客。當然佢一定係貴少少嘅，但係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英國係你要租一個studio 自己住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困難嘅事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哋環球 sales team 係非常之厲害啦。好簡單嘅 Manchester 而家我諗有4至5個叫做在售項目啦，又係部分係樓花啦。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好多項目咧，好多發展商咧，佢哋係可能賣2年都未必賣得晒佢哋嘅單位啦，甚至係去到現樓階段咧，都仲有單位可以放售嘅。咁但係睇翻 Select Property Group 佢哋本身個環球 sales team 係非常之厲害啦，係亦都俾咗好大信心。佢通常我諗上年我哋熱推嘅一個叫360嘅項目，幾耐賣晒啊？少過1年，我哋賣晒400幾。但係其實講真，你嗰陣時你半年已經係冇咗成90成咁滯，即係剩翻好少數嘅單位可以買。呢個係俾咗好大信心我。第二就係佢哋有自己嘅二手 sales team。咁啊，就舉多個少少嘅例子俾大家睇啊。咁其實呢個 email 我唔記得 high 翻嗰個名添。其實呢個 email 講緊咩咧？咁其實我自己本身有個客人啊 ，OK。佢上年同緊係2月至3月嘅呢個時間咧，就買咗當時360嘅一個大兩房單位。咁當時買入價係453000磅啦。咁佢俾嘅首期咧係大約95000磅啦。呢個 email 其實就係講緊我想
揾佢哋 Annabelle 佢哋公司嘅二手 sales 去幫我放手呢個單位啦。咁我客人其實我叫佢即係可能擺多年先啦。咁但係佢因為有啲佢有同我解釋有啲資金上嘅需要啦，佢真係好想放咗佢。咁好啦，咁我就交俾 Annabelle 佢哋去賣啦。咁最後佢哋係賣咗幾多錢咧？其實佢哋個賣價咧，最後係有6% 嘅增長。咁如果係利用佢當時俾個首期嗰個金額95000磅啊，係差唔多接近38% 嘅樓價增長。咁我係要買幾耐先買到？咁可能大家再睇一睇，而可能如果大家睇到右上面嗰個 email 嘅，就係我真係去到1月嘅時候咧，就俾晒所有文件佢哋啦，咁就可以放賣啦。去到2月20號，呢個單位已經係經佢哋成功出售，係一個非常之短。因為我自己都 expect 喺英國買樓，好老實，一般你3個月至半都走唔甩嘅。但係經佢哋全球嘅 sales 啦，好快就賣出。而個買家係一個英國人，係差唔多即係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人啦。咁就好快就 secure 咗呢個 unit 啦。市場上面咧成日有好多迷思，就係英國樓咧易買難放啊，又或者係買完之後有冇人租啊？其實歸根究底都係好睇你識唔識揀項目嘅啫。咁地段咯，真係地段。咁我哋呢度就有一個實際嘅例子話到俾大家聽。呢一個單位咧係當地嘅一對英國 young couple 佢哋買嚟自用嘅。亦都有好多朋友都講話，英國人又點會住 apartment 咧？咁我用實際例子嚟話俾大家聽啦。OK。其實係呢個亦都係我相信好多人嘅迷思嚟嘅，甚至係我自己好多喺英國住過嘅朋友，其實我哋都好明白一樣嘢，因為香港我哋住慣 apartment，好多時樓對樓或者住得好細咁樣啦，我哋會成日都好夢想會住一啲大 house，但係逆地而處，英國人係咪咁樣諗咧？你要注意喎，即係尤其是頭先我想講年輕人，英國嘅年輕人係咪咁樣諗咧？就係以我自己為一個例子啊，其實當時我自己係有住過一啲即係佢要郊區嘅 house 啊，亦都住 apartment，但係 every day 我都係會揀 apartment 嘅。我都唔會揀 house。點揀咧？好簡單嘅啫，首先我係。英國你係請唔到工，即係你唔會請工人。OK。你啲草咧，夏天咧係每個禮拜都要除嘅。我哋成日都話啲草生得快過頭髮咯。係啊，跟住冬天你又鏟雪啦，你一間 house 你咁大間，我當1000幾尺，你要做清潔，抹樓梯都抹你成個星期。係啊，即係同埋你倒垃圾啦，跟住你每2個禮拜你 miss 咗架車咧，你就要等2個禮拜先可以抌垃圾嘅，你就喺度扭烏蠅咯。係，即係呢樣嘢係你住過你就明白，同埋即係未必係真係一個好方便嘅嘢，所以年輕人可能我會有轉變嘅，即係我覺得可能10年後、20年後，我想有個family house 咁樣嘅。但係如果作為一個年輕階段嘅我暫時都或者係一個事業嘅搏殺期，我都會中意係住 apartment 多啲咯。咁好啦，簡單總括啦，首期1房9萬零 ，OK， 2房10萬磅。喺折扣咗之後咧，大約個價錢咧，低層同高層咧，其實就唔係真係爭好遠嘅。咁啊，最緊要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啦，可能之後聯絡翻我哋啦，我會介紹乜嘢叫做最好嘅單位。咁因為今日呢個 PowerPoint 真係唔夠時間講，支付流程頭先講過啦。總之簡單嚟講，喺呢一個月即係現有嘅時間之內咧，你只需要俾你匯個首期同埋個律師費嘅啫。咁簡單嚟講，就係要你1房嘅話，就大約90零萬港紙啦，2房就係大約110萬港紙左右咯。OK， 目標嘅租金回報係幾多咧？扣除晒所有開支後，稅後 OK。當然啦，每個人嘅稅務情況唔同啦，但係 in general， 如果你喺香港做緊嘢嘅，1房 after tax 12至14萬港幣啦，2房18至20萬港幣每年嘅，呢個係嗰個每年嘅租金回報啦。而我哋嘅目標即係 predicted， 我哋個 gain 會係幾多咧？其實我有陣時我都會舉呢個例子俾大家聽。英國學費係非常之貴，3年嘅學費加埋生活費大約120萬左右啦。我哋買得英國樓，我哋 looking for 一個 positive 嘅一個 cash flow 嘅時候咧，5年我哋嘅目標係賺110萬左右咯，係賺翻3年嘅學費先啦，最基本啦。咁你即係我可以免費供個小朋友去讀書，再有層樓揸手？可以咁講，但係首先你要賣咗先，係啦，因為你賺嘅 capital 嗱呢個 capital 呢個表咧，其實我真係以每年4%嘅樓價升幅去計嘅啫。咁當然你可以話哇，買樓喎一定升，一定賺硬。我哋睇翻歷史數據 ，in general 咧真係跟住個 inflation 嚟升嘅。咁當然你一個買樓係一個長期嘅一個叫投資啦。
股票市場我真係唔熟，因為我自己係一個比較怕輸嘅人嚟嘅。我都係。係啊，我希望我瞓緊覺嘅時候唔使擔心咯，係啦，啲錢都會幫我揾錢咯，即係買樓比較揾錢。咁啊，去到呢度啦，咁簡單，今日呢個講座其實都完結㗎啦。咁但係咧，我就事前咧就收到有啲即係有啲客戶啦，提前咗問咗啲問題啦。咁大家有問題都喺度問啦。咁其實就係有咩稅項啊？第一個問題有咩開支啊？就係呢個係陳小姐問嘅。咁佢就問下買呢個樓有咩稅？係有咩開支？咁簡單嚟講，開支方面先講。首先咧，你有管理費啦，OK，地租就唔使俾㗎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property management。呢個 property management 咧就係你個人唔係英國㗎嘛，你喺香港㗎嘛，你係管理唔到你層樓㗎嘛。咁呢個 property management 咧，除咗會幫你揾租客之外咧，所有層樓有咩頭暈身慶、換燈膽啊，個租客有啲咩需要咧，佢都幫你 cater。佢會 send 翻個 email 俾你，話翻俾你聽發生咩事啫。你乜都你可以完全 hands off 㗎啦。咁呢個開支咧，最簡單嚟講就係基本上就係你嗰個service charge 同埋呢個 property management 嘅啫。第三樣嘢咧就係嗰個按揭嗰個利率啦，或者按揭嗰個開支啦，呢個你都需要理會啦。第四樣嘢咧就係嗰個 income tax 係啦。咁買呢個樓有咩稅項咧？除咗收租嘅時候咧，我哋會收一個叫做income tax 嘅啦，就係第20%啦。咁其實頭先我舉俾大家聽嗰個例子咧，已經係 after tax 嘅一個數字嚟㗎啦，大家唔使擔心。你揾到我去投資嘅話咧，我基本上會話晒俾大家聽，究竟係有啲乜嘢開支，究竟係譬如你賣樓有咩開支啦，甚至係你租緊嘅時候咩開支，我都話晒俾大家聽嘅。OK，咁第二個問題就係有咩樓係有較好嘅 second hand market 咧？呢個真係好睇你識唔識去做選擇咯。咁但係如果你頭先有聽到我哋所講嘅點解我特別中意同 Annabelle 佢哋公司合作去推佢哋項目咧？因為佢哋有自己嘅 second hand market 嘅 team 去做嘅，咁所以我係非常之放心啦，亦都唔需要喺出邊揾 letting agent，可能你揾唔啱嘅，因為英國唔同香港，香港咧你有層樓，你放俾好多個 agent 賣，英國唔係咁樣，英國係你係淨係揾一個 agent 去幫你賣層樓嘅。咁詳細係點解咧？可能係 IG 嘅時候我會幫同大家分享多啲啦。咁第三，英國護照同其他護照買樓有咩分別？係啦，個程序啊、價錢、稅項、權利有咩唔同？哇！呢條好深入喎。嗱，首先程序上係你唔揸唔同護照咧，其實都冇分別嘅，價錢都唔會有分別啦，唔會有 price discrimination 㗎嘛，即係唔會你一個外國人買隻杯同我 logo 買隻杯會唔同價錢嘅，就唔可以嘅，呢個係英國係唔可以嘅。咁第三樣就係稅項方面，絕對有分別。如果你本身係英國做嘢嘅話咧，你本身會有個 tax allowance 嘅。OK，如果你係 resident 嘅話，咁但係其實你喺香港咧，你係攞緊香港嘅 tax allowance 㗎嘛，所以你喺英國買樓嘅時候咧，你嗰個 tax 你係冇英國收租個 tax allowance 嘅，係啦。咁第四就係權利就冇分別，英國係個 common law 嘅國家啦。咁基本上你所有喺嗰度投資，就算你係攞委內瑞拉嘅 passport 都好啦，我相信你嘅權利都係一模一樣嘅。第四就係 after 個 offer 幾耐先可以做到成個成交咧？咁我諗你呢個係講二手樓嘅一個市場，因為嗱一手樓好簡單，即係新樓好簡單嘅啫。發展商就係買家，你就係買家 ，OK？你係直接同佢啲嘅成個過程啦。我諗大約 within 一個月內係可以交接晒㗎啦，係經律師去做一個成交啦。咁而 second hand 就比較複雜少少。首先你通常我分享經驗啦。首先你買一間二手市場嘅物業咧，首先你要可能揾個 surveyor 啦。如果你新樓即係大概係幾年新嘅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買一啲比較舊嘅項目，尤其是一啲比較遠少少嘅項目，通常你揾 surveyor 就大約1000零2000磅，咁去做個 survey， 跟住知道佢一個首先佢了解佢嘅業權啦，佢 housing structure 有冇問題啦。我聽到拗晒頭啊，咁複雜。係啦，咁仲要即係佢會俾翻 report 嚟嘅。係啦，佢會建議你去做啲咩，建議個業主去做啲咩，咁你可以跟住 report 就去再決定買唔買啦。咁你個 offer 咧，亦都唔似香港，香港咧你係有我哋比較細訂，基本上你已經有 obligation 去完成呢個交易㗎嘛。如果人哋可以沒收你嗰個細訂，應該係冇呢樣嘢嘅，暫時係。第日唔知有冇，但係而家呢一刻係仲係未有，佢哋都商討緊嘅。就係當你 make 咗 offer 嘅時候咧。佢之後可以反口，即係就算佢 accept 咗。所以你頭先搞完咁大輪嘢咧，都唔代表你真係可以買到間屋㗎喎。係啊，即係如果可能你今日落咗 offer，你俾完個 surveying fee 之後，你再去揾埋 mortgage broker， 揾埋銀行去申請埋按揭，到時佢都仲可以反口喎，即係佢收個高啲 offer，佢都仲可以反口。所以真係話唔埋。第二，我經驗大概
快得嚟都要3-4個月咯。所以我都有幾多嘅客人咧係曾經試過自己去買2手樓嘅英國物業啦，最後都係翻嚟買新樓，原因就係太費時失事啦。冇錯，真係即係除非你喺當地即係叫做比較得閒啦，即係比較富有又唔係好使做啦。如果唔係作為投資嘅話，你會想直接啲咯。我自己唔會想搞咁多嘢咯。OK，第5個問題話好多問題，可唔可以轉讓俾仔女？得。係啦，18歲以上，喺英國18歲以上咧就可以去持有一個物業㗎啦。咁但係要注意嘅嘢咧，就係你每轉一次咧都要俾印花稅嘅。所以咧，我好多客人咧，通常咧佢哋就會叫做咩？買18歲生日禮物就買俾仔女嘅。係啦，一落名就落佢哋個名。係啊，同埋要等佢，即係嗱，其實嗰個時間係點樣計咧？好緊要喎，就係咧好多客人咧點解會買一啲就啱佢個仔女夠18歲嘅時候先起好嘅樓花項目，就係因為要等嗰個，因為個嚟計法咧，其實係計落成咗，你成嚿嘢係 complete 咗，你係俾晒尾期或者係做晒按揭嗰日先開始計你個即係個層樓嘅 holder 嗰個生日咯，係啊，咁呢個要注意啦。如果唔係咧，你之後再轉咧，又要重新俾一次印花稅㗎啦。OK，第6樣嘢，首置。係咪真係等於係咪計全購㗎？係 technically 係冇錯。簡單啲嚟講咧，英國嘅首置咧嘅 stamp duty 係比較低嘅，但係咧基本上只係適用於喺自住嘅用途上面咧先係。咁呢個詳細我會為大家去計算，因為每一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包括你係咪海外嘅人士啦，同時間你之前有冇個物業啦，咁佢唔係淨係講英國物業嘅，同埋。係啦，有一樣好緊要，首置其實同時間呢個係 apply 喺如果你係有 husband，你有 wife 嘅話咧，因為喺英國咧唔係每個名咧都係一個獨立個體嚟嘅。當你結咗婚之後咧，你就係一個共同體嚟㗎啦。咁就係以你哋2個各自喺全球有冇個投資嚟計咯。咁呢個咧律師會問你好多唔同嘅問題去 confirm 呢樣嘢啦。咁睇你到時點樣答啦，係啦。咁我就唔講太多啦。OK，第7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買樓後放棄將來嘅 housing benefit。嗱，首先啦 ，housing benefit 喺英國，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佢個資產嗰個限制係16,000磅，係啊。咩叫16,000？即係你如果你有任何 asset 啊、cash 啊、任何投資係超過16,000磅，基本上你都冇資格申請嘅。咁我相信大家如果係都聽得英國買樓嘅講座嘅話，都好難會係搣到16,000磅呢個最低收入水平去申請佢哋嘅 housing benefit 嘅。OK，咁去到呢度，如果大家仲冇任何問題咧，有任何問題嘅話可以隨便喺 chat box 度。我知我哋今日都好似 overrun 咗超過3個字。係啊，怕大家要去食飯啦。係啦。有冇人有任何嘅問題可以隨便喺度問？如果而家諗唔到唔緊要嘅，大家都有 Kenny 嘅聯絡方式啦，之後亦都可以聯絡翻佢。咁如果你哋係有興趣想揀單位嘅話咧，都歡迎大家盡快查詢啊！因為咧喺呢個 webinar 過程入邊咧，我電話已經不停咁樣響咧，啲單位咧真係去得好快嘅。咁我哋預計會幾時賣晒咧？我諗以而家呢個速度，每日賣6層咗，係咪？每日賣6層咗咧，基本上剩翻200個單位落山，我哋非常之 positive，今年內我哋係會完成到呢度整棟項目嘅銷售嘅。同埋即係而家係咪一個 right 嘅 timing 咧？其實我可能再 share 多少少啊。其實除咗頭先我 share 嗰個叫做摸貨嘅例子之外咧，其實我有一個客人啊，因為佢本身係即係其實我都唔止一個，我 actually 我2個客人係揸住上年購入嘅360呢個項目啦，係咁我諗 Annabelle 可以再 share 多少少呢個 case。360嘅3房都係客人 ，OK，係啦咁我哋其實喺市面上咧，我哋啲項目係你唔會揾到現樓嘅，因為我哋喺樓花期咧好早期我哋已經賣晒㗎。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客人因為好相信我哋嘅質素啦、我哋嘅 design 啦、我哋嘅出品啦，所以經常會嚟問我哋有冇單位。咁最近就有一個上海嘅客人咧，佢就一家大細，亦都有小朋友過去 Manchester 度讀書，咁佢就問我：喂，Annabelle 有冇啲出年落成嘅3房啊？
咁樣。我話冇啊，出年落成嘅樓你而家先上嚟買，我真係賣唔到俾你。通常我哋都要賣緊2年後嘅樓花先有得揀下單位。咁但係呢個客咧就即係好錫佢嘅小朋友啦，就願意開價60萬。問我而家之前買落嘅客人咧有冇啲3房願意轉讓俾佢？咁我其中一個客人咧就係 Kenny 嘅客人咧，佢早期1年前啦，大約呢個時間咧買咗間3房，50零萬買入嘅，其實都係一個好可觀嘅 profit，係咪？持有1年。簡單嚟講，我再直接啲講，其實如果咁當然我個客人係唔願意買，佢直接就同我講話唔考慮買。係啊，幾有性格嘅客人。我問晒我兩個existing 客人，其實佢都唔願意買。點解？因為你要喺 Select Property Group 或者 Vanessa 入邊，佢哋嘅項目入邊揾3房其實係非常之困難，基本上市面係冇佢哋嘅貨喺度嘅。咁變相我當 Annabelle 同我講話有人願意用60萬去買你哋客人嘅貨嘅時候，我一定暫時我都要通知佢哋啦。咁但係咧你要知道嘅係咩咧？係嗰個佢哋俾嘅首期，只不過係講當時幾多100幾萬港紙。100萬港紙左右。100萬港紙，你喺1年之內已經可以 double 咗你嘅 profit。呢個係以前香港得嘅，但係而家嘅香港我暫時未有咁嘅信心住咯。但係英國 Manchester 市中心 Select Property 佢哋起嘅樓，我係即係 after 呢2個禮拜，我聽到呢兩個消息就係俾咗好大嘅信心啊，同埋鼓舞，係點解我真係中意同你哋合作。多謝。因為英國真係好多唔同嘅發展商，好多我哋自己合作開嘅都不下50間，隨時係啊，我諗唔止添啊。咁啊，尤其是一啲倫敦就更加多 competitor 啦。Manchester 咧，其實 main player 咧都係我諗4-5個係 main player。我即係其實唔止嘅，其實淨係 Manchester 咁，如果你計 Greater Manchester，我諗有30-40個發展商喺入邊嘅。咁但係我自己真係會合作，真係多嗰幾個嘅啫。而當中我自己真係最信任嘅係 Select Property Group 同 Vanessa 呢個組合咯。咁 OK，咁啊時間去到呢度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冇任何問題㗎啦。咁啊〜冇問題嘅，如果你哋有一啲比較 personal 嘅問題，直接你哋有個 contact 可以聯絡我，咁我有時間都可能會打俾大家同大家 catch up 下啦。OK，咁多謝大家今日抽空嚟聽我哋呢個講座 ，thank you very much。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啊，如果有時間嘅話，thank you very much。